阿布拉罕细佬兄弟，啲唐人自能中意睇广府大戏噶啦。你话呢两条薄薄脆嘅花蛋仔做成点捻样啊？上，白发乌啼。
开往，想自由船头浪底旅向。大夜旅化是去处也同阿母样。咩呢句？两个都好叻啊！其实可以成式唱几句红莲起嘅。不过大佬神父，我屌你老母臭花系，花蛋仔鸡仔声到死，声都未捻开晒，系毛都未勾出捻齐，唔捻啱老子胃口嘅。如果佢哋大啲，有波有落果屎，肯学玉蛋方宴分着游水衫又唔同。阿布拉罕细佬兄弟，最好做埋玉蛋方宴分啲宴情戏。好似做火网饭工14年，过个唐朝豪放女如原机就爽落。